日要講嘅故事叫《12生肖》。好耐以前，有好多人都唔知而家幾年同埋幾歲，所以咧佢就要叫皇帝幫手啦。個皇帝好聰明，有叻有好聰明，所以咧佢就有諗咗好耐，佢突然間諗到咯喎，攞所有個動物過嚟動員，喺動物係佢哋嘅好朋友。但係咧，佢覺得太多啦喎，應該揀12隻咧，所以佢就決定有個比賽啦。然後咧，嗰啲動物一聽到嗰啲咧，就要準備好咯喎。然後咧，貓同埋老鼠係最好嘅朋友，佢一齊睇電視，一齊出去，一齊瞓覺，做咩都一齊做。但係咧，貓貓好傷心，佢話：我好中意瞓懶覺㗎，但係我會唔會瞓到太晏先起身㗎？我怕我唔好入去到啊！然後老鼠話：唔緊要啦，我會叫醒你㗎啦。然後咧，貓貓就過去瞓覺啦，老鼠都返去準備好啦。有一日，老鼠咧就唔記得咗叫貓貓起身喎。然後咧，等佢過嗰個河度，佢就好怕啦。我唔識游水，咁我會跌落水㗎喎。然後咧，一個牛嚟啦，佢咧就話，老鼠咧就話：你可唔可以過去啊？我會跌落去㗎。然後咧，牛就話：好啊，咁你坐喺我背脊度啦。然後咧，佢就坐喺佢嘅背脊度咯喎。然後咧，佢有個突然一陣間有個老虎嚟咗，佢需要多啲時間游水喎。然後咧，等牛好快到嘅時候，老鼠跳去嗰度喎，做咗第1名。牛好唔開心喎，但係佢都好㗎，佢話唔緊要咯，第2名唔係幾唔好嘅。然後咧，老虎咧就我第幾名啊？我見到嘅牛同埋老鼠啊。然後咧，嗰個人就話：你係第3名啊。然後咧，嗰個老虎就話：哦耶！然後咧，兔需要好多時間，係因為佢唔識游水，所以佢揾到一個木板可以坐嘅，所以佢跳去到嗰個木板就吹，佢就去嗰度啦。然後咧，佢就話：你係第4名啊。然後咧，個兔就話：哦，好啊。然後咧。